咁你啱啱咧喺度街拍完啦，咁我見到咧呢度啲牆咧好靚，咁我最中意呢個，咁啊呢啲士多辦館啊、屋邨都有，我唔知大家即係仲有冇去幫襯呢啲咁嘅士多辦館啊？咁啊另外呢啲咧，你望到即係哇，好典型嗰啲即係屋邨出面，真係即係泊架單車啊，或者可能出面擺啲雜物嗰啲啦。咁呢度咧五金鋪啦，係啦，又係啲即係你見佢嗰個成個擺設啊嗰啲咧，全部好典型一啲屋邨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又係嗰啲即係出面門口嗰啲啦。咁呢度咧，咁啊呢個茶檔都得意嘅，係啦。咁啊係啦，呢度最後都係一啲門口嘅嘢啦。你哋又中意邊張圖啊？